好，又係宅女部，我係思美。我係 wing wing，咁就嚟到第二集啦。打機片。嗯。我哋唔係應該踢翻個打機片再傳上？哎呀，我冇打咩片，哎呦。算吧啦。我就係冇睇我嚟啦。哋第二集先至打翻咩？係咯，成日搵啱啱我落去。唔係仲我哋落去啦，而家。其實我哋仲以為你 zombie 添，你嚇親我。耶，好嘢咩啊？我嗌師姐 download 啊！之前我同師姐成日玩，但係佢而家唔知點解又唔 down。快啲啦，有冇好打Minecraft 都唔出聲 ，MINECR。我聽到 skeleton 燃燒嘅聲音。跟住之後就停咗啦。跟住我而家就要去你揾啦。獻出我嘅生命打怪。你揾我的世界叫 download 得呢個 download。一人入埋我先。我要食嘢啊！就係要死啦。我哋識食都冇嘢食。有咯，我執到2個蘋果添啊！食一個先。我有食一個。有冇飛來啲蘋果啊？全部都我嘅。掛小姐食啦。有啲肉喎。Thank you。唉，有冇炭㗎？哎呀，我要火把。木啊！冇啊，一個火把都冇。快啲掘木啦咁。喂，又打我就係死啊！飛人頭。一齊去啦，好危險啊！你自己食。木就死啊！食咗佢先，唔好俾佢控制。木做火把。快啲啊！出餐。點解咁多 enemy？啲啊雞，好食埋隻雞先。enemy 係好人。補晒啲血啦。3裝條就驚。你冇喺水度殺雞有冇用㗎？你 set 翻低自己個名先啦。唔記得你嗰個係鏡頭。我知我個係鏡頭，點解你個名叫3嘅師姐？3姐咯，咁咪叫做。點解我自己叫3？改啦。好。我係咪應該掉低啲石先，放喺個箱入面？你改師姐啦。都係燃燒放低啲嘢先。咁今次我哋係咪又係拍20分鐘啊？睇下先，而家3分鐘嘅啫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係3分03。師姐點上到啫？我仲努力。點解下面有隻豬肉㗎？肯定係屬於我。執咗佢啊！快啲！執咗佢啊！有。師姐啊！有。寫唔到啊！太激動啦我。咁太慢啦。C 小姐咯，C 啦，是但係 C 啦。你點解仲係3嘅？3，睇下係咪 C 嚟㗎？sorry，我諗住開門。我隻雞，你燒緊炭啊？我攞咗你個炭先。喂，快啲入礦洞啦，同我。我乜都冇啊，冇煙啊，但係有隻。哎呀，無依無靠喎，陰公咯，可唔可以整多個熔爐啊？整多個。我落咗去啦喎，大佬。算啦，我自己整。哇，好多。喂，下邊勁深喎，依個礦洞。哇！zombie 聲好難聽啊！黐線。好難聽。我整咗2個。我好驚啊！呢個係放豬肉。zombie 啊！zombie。哇！邊個喺度？你快啲掘木！喂，師姐去掘木。我俾個斧頭你。我俾個斧頭你啊！快啲啊！我可以做骨粉啊！我俾個頭你啊！你入咗嚟，我俾個斧頭你先，俾個石斧。嚟攞啦！唉，算啦，唔使啦。你放喺個箱入面啦。俾咗你，揸住。喂，過嚟啊！俾埋你啊！俾到個木斧你，嚟攞埋。
你快啲去掘木啦你，師姐，仲係叫3嘢嚟。我出去放啲樹我叫苗先。 C 咯已經。拜拜。喂，拜拜，行到。好，我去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掘礦洞先。放翻啲樹苗先。好好奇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我見到你鏡我要頭補翻呢個地方。就 so 冇 dangerous。一啲好好嘅木喎。哇！我嘅蘋果仔，我要食你咧！你是我的。啥？蘋果。小娃炸蘋果。真的愛你都嫌多。做咩唱歌㗎？我哋係咪變態？哇！好多人驚啊！入面我要衝出去俾 Creeper 殺咗你做乜嘢？哇！4隻 Creeper，你係咪傻㗎？哇！走緊過嚟啊！黐線㗎！食屎啊！我食屎！見到你啊，永永。我食屎！不如小心啲啊！我走先啊。哇！zombie 啊！哇！佢炸到我飛起啊！喂！喂 Enderman 啊！好驚啊！我走啊！大家見唔見到 Enderman 啊？你同我死你！永永。我好得人驚啊！唔係一齊。呀！我等埋你哋先一齊入礦洞啊！我有一啲唔知乜嘢病啊！黐線我哋。喂哦。你唔好喺後面，你會咩嘅？有骨粉啊嘢，有。小蜘蛛你唔使指意死你。你唔使指意死，佢要生。係你噏乜啊？仲 shit 添啊！I help you to kill it. Where are you and you and you？哎呀，係咪牛仔啊快啲唔係殺咗佢牛仔喎！發俾佢。 ？I help you to kill it。可以翻嚟。哎呀豬啊！我過嚟啊！街。Creeper，你做咩去 Creeper 嗰度啊？Chicken。保護國家。黐線啊！就嚟變咗夜晚冇啦。豬肉嘅，我唔見豬肉。師姐快啲掘啦！一隻肥豬冇豬肉喎。明明黐咗線。明係。佢唔係小朋友豬嚟嘅，大人豬嚟。黐線，小朋友豬。唉，真係黐線。大人豬即係嗰啲大頭細身嘅咧。大人豬。大頭細身嗰啲咪就。走啦！好，我要煮嘢食。耶！係咪豬啊？空心豬啊！有咩料啊你？呢啲係我嗰啲肉。喂，你哋好啊！喂，我真係冇血啊！我剩翻3格血啫喎。好繼續燒晒啲肉佢。快啲俾我食。邊個？我而家整緊嘢。3個爐，第3個爐。呢邊度嚟㗎？咁多嘢嘅。你邊度嚟啊？喂，唔好落去啊！喂，邊個一炸嘢啊？死我啦！師姐，你做乜嘢落去啊？你智障！唔到，救命啊！我死啦！哎呀，你咪傻嘅！我死哦咗！師姐死咗啦。哎呀！而家仲係夜晚黑喎，點算啊？ I come to kill it。你喺邊啊，白痴？雞仔媽媽同雞仔 B B 喺度食緊嘢。雞仔媽媽同雞仔 B B 喺度食緊嘢。咁多怪㗎，黐線！喂，做乜嘢啊？關門。出面有好多啊，不過哇！我哋唔好開門啊，永永。我冇開門啊。揾緊你哋啊，而家。呢是我的。超多人啊！我邊個喺炸嘢啊？邊個炸嘢佢啊？哋喺度點算啊？哇！唔好炸啦，我哋間屋就得啦。話有公。黐線，我喺度掘嘢喎，攞嚿嘢。好啊！可以快啲掘煤啊！唔好嘈啊！你哋啲班蜘蛛。哇！唔好執佢啲嘢啊，永永。唔好執佢啲嘢。我閂門啦。我而家喺出邊喺度逃命緊，不停咁樣逃。隻喪 B 啊！好核突啊！隻喪 B 而家喺度。我逃。我哋拯救你哋啦！病發啊！呦！快啲上嚟啊！隻嘢啊！煤啊！永永你執咗啲嘢啦！哎呀！好多嘢啊！而家。全部都死晒。阿心啊！啱啱嗰一劈你做咩叫我個全名啊？走嘢！翻啲嘢啊！唔該。我啲嘢喺邊啊死？咗啦！我得翻條毛喺度，俾啲嘢我啊！入嚟啦！入嚟啦！入嚟得唔得啊？快啲閂門啊！入嚟啦，白痴！喂，你啲炭啊喂！快啲俾晒啲嘢我啊！係啊，俾晒啦。
俾晒，我仲有個把劍同個稿啊，俾翻個石劍我。你個石劍喺出邊啊，係要喺度。你玩嘢啊？咩？我啱啱掘過晒嗰啲嘢，全部跌走晒啦！我喺度啊，自己執翻。等執翻啦。呢度啊，有好多嘢。喂，Simi，阿 Simi，我喺度啊，腰你成衫。你把靚劍啊！俾嚟啦，上頭。你係咪有個稿㗎？係啊，快啲俾翻我啊！我自己執碾死你添我就要。有把快啲。喂，邊個攞咗我稿？邊個攞咗我把劍？俾我。唉，我出去做探險家啦。超搞笑。變態啊班友仔，唉。哎呀，好煩啊你！哎呀，你我幫你執咗啲嘢先。哇，飛機帶俾佢哋，哦落去先。好彩我帶。你唔好落咁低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喂，樓上我知點解會係咁有怪啦，點解？穿心噶嘛。通噶嘛上面智障。好，我哋閂翻埋去。哦，我好放唔放金木啊！Oh my god！放啲泥落去咪得咯。你放啦，你通咗啱，思美啊！啱啱嗰啲嘢都跌晒喺度喎，你拎咗未啊？拎晒你啲嘢咯，一陣俾翻你好唔好？唔係，我仲有啲嘢跌咗喺某啲地方啊！我出去執翻一啲。你咪執咯。哇！好得人驚，恐怖喎！搞掂啦。終於封好晒上高啦。啦，我出去啦，探。點解呢度仲有個地方㗎你唔咧？好出去啊！你會死㗎。出翻嚟啦。你夜晚你有冇一齊出去去學讀掘礦好過。係咯，黐線嘅。我開門啦。變態啊！你班友唔好㧬我落去啊！冇啊！我好認真講啊，今次唔好㧬我落去。唔係我發脾氣，哎呀，好嘈啊！我發脾氣嘅我會。攞晒啲沙佢。邊有個地？係啲沙遲下先燒玻璃，好煩。師姐，你係咪上嚟㗎？我過咗嚟啦。哎呀，唔記得咗呢個係沙嚟㗎，好勞氣啊！我而家。我聽到 enemy 嗰啲聲。其實我唔夠膽再落㗎咯，哇！喂，過嚟落嚟啊！我攞起把劍先。梅啊！我講話係。好多梅啊！快啲掘晒佢啊！我掘啦，我嚟啊！之後過嚟喺度做乜？唔好㧬我啊，師姐！冇啊！我打算。咁多梅，哇，好多怪啊！頂。所以咪叫你係咁殺咗佢咯。我就知我見到紅色隻眼。梗係紅色啊，唔通彩色㗎隻眼？咁有趣嘅你講嘢。面都有點紅色，你睇到有點紅色。喂，你快啲幫我殺咗佢啦！揾人殺咗隻蜘蛛佢啦！喂，邊個有火把啊大佬？冇啊！我哋仲掘啲煤真係咁多。呢度仲有喎。我出去。有冇啊？冇啦。一嚿，跟住只會冇。師姐，你幫人殺下啦！好啦，我殺啦，雖然我會死。你喺邊啊，師姐？邊度有啊？下邊超多。喂，你唔好㧬我喂！好啦，我上翻樓上合翻啲火把先啦，確保大家嘅安全。救命啊！我而家唔知喺度做乜。其實呢度所有樓梯都係我搞嘅，感謝我啦。除咗嗰個木樓梯係 wing wing 搞掂我。好，我翻去。冇石啦。我翻去合翻啲火把先。係咪燒晒啲嘢？係真係攞晒啲嘢先啊！第一時間。我見到你哋啦。為民除害，幫你食晒佢。之後落去打死佢哋啊！唔好食晒啲嘢食喎，啲嘢食好辛苦咁，俾我係好辛苦咁燒㗎，你知唔知？發現我而家上到嚟。咦？呢啲唔係放到。去第二度睇。係啊，師姐你嚟睇下。我喺度有個神秘通道喎。咩神秘通道啊？冇低 B 啦，真係啦。咁幼稚嘅神秘通道。上有嘢㗎，不過睇唔到。上有啲咩啊？睇唔到啊！我身上咩都冇，呢度唔係神秘有。通道，係頭先掘煤嗰度誒啊！，我係咪放低咗把劍？唔係，我把劍喺度。我所有身家得咁少啫，得個4樣嘢。係拍咗幾多分鐘啊？你拍14分鐘嘞。哇！好多蜘蛛喺度。都仲有6分鐘。我發現我啲唔知你。邊個喺度打機？點知啊？我唔諗呢
係咪樓上啊？朝早燒嘢啊！Cloche。誒係喎，我唔係話合火把咩？黐咗線，癲咗無端話合火把，將所有煤放低晒喎，癲咗。我呢下要大家用我嘅視覺嚟，唉，咁樣睇肯定好辛苦，因為我實在太大懵啦，成日要行嚟行去。我出去。其實啱先 part one 嘅時候我都唔知而家 upload 咗上 YouTube 未。好，我將所有煤合晒火把好唔好啊？我出去啦。煤都冇乜用，好嗎？拜拜。宵夜。哦。出邊有個男，你去邊啊？誒，冇晒啊！師姐，你去咗邊啊？出咗去。出去探險。我仲有自己一個人真係好考牌。好，我合咗 N 多嘢啦，而家點解會跳咗上嚟？嚟？好啊，你等我。等我啊！哇，合咗成 set 火把喎。雖然係黐咗線。俾分啲俾我啊！好啊，我放喺個箱入面啦。哇！救命啊！成日追住我。哇！唔知我拎咗2支箭同埋4個骨頭啊！爆啦！好叻啊！好叻啊！我得咁樣，人哋好興奮。我要掘鐵去。哇！救命！我俾城寨。嚇！我幾英勇，一嘢就衝晒落去，係咪好勁力我？好偉大力喎！好叻喎，羊 B B 啊，咪鬼搞佢啦！我好突然驚啊，又有。上去啦！我聽到一隻好恐怖嘅一隻蜘蛛聲，我來滅蜘蛛了。哇！有煤，我要掘，唔好飛落我嚿煤啊！嚿煤屬於我。我掘緊射都好重要嘅。最得嗰一嚿，喂，邊個拍手指好響？哇！好得人驚，我肯定係你啦，師姐，我見住你拍。有啲咁嘅事。扮傻仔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哇！蜘蛛，Enderman 喺樓下。係啊。哇！好得人驚，好得人驚，我唔望佢啊。不過我哋一齊殺咗佢啊！得啊！你等下，你封咗啲水佢先啊。封咗啲水喺邊啊？哇！水咁遠，想我死啊！我不如一直行上去啦。邊個俾邊個炸？我唔知啊。你要識冇。哇！我哋屋企俾人炸，我見到鐵啦！我哋屋企俾人炸爛咗，我想講。聲師姐。喂，你係咪傻㗎嚇？唔關你事㗎，佢同我自己炸爛咗。我而家幫你哋拯救緊屋企㗎啦，已經。哇！咁多鐵嘅黐線。搞掂。快啲掘咗佢啦！分咗。冇掘緊。我要打救師姐。係封晒啦。黐線！我哋間屋企點解會俾人炸㗎？肯定 creeper 啦。分明就係 creeper 嘅祖宗。我幫你執邊個位置哇！其實好多人驚咯，唔知點解我越行越上嘅時候，跟住啲水嚟行。你食嘢咪得咯。你唔食啊？算命啦，得咪啦。有死木嘴。死木嘴。你試下再咁跳，我得你出街。好，搞掂。我驚隻蜘蛛。你去咗邊？所有水都冇晒啦，我又見到鐵啦 ！Oh my god！我哋一齊打隻蜘蛛啦，不如。好啦。我願意。咁我整走翻啲火把先，費事誤導大家點樣行。其實呢度係咪我哋啱先嗰度行？等下，我轉頭先嚟打蜘蛛。我整走晒啲火把佢先。咦？啲水有邊度嚟㗎？唔知啊，我而家淨係。耶！好嘢。勁大聲怪。噏乜？咩叫勁大聲怪？唔知我噏乜。好彩。封咗啦，終於。好勞氣，唔知我而家唔知咩料。啱先俾人炸完間屋企嚟，好驚啊！黑晒。喂，唔好向上放啦。點解？
因為上面冇嘢㗎啦，上面通頂㗎啦。睇呢度邊度嚟啊？其實我哋係咪應該個火把跟住我哋條路線嘅咧？喂，呢度有煤。我哋周圍放有咩用咧？呢度有煤啊，照光。因為佢你唔。你知唔知你咁樣樣放嘅話咧，你會認唔到點樣翻屋企㗎？唔緊要啦，其實可以用石柱嚟影翻屋企個路喎。點解我得咁少嘅咧？係咪咁樣翻屋企啊？係啊，睇唔係嘢，唔係個啊。蜘蛛係煉經啊！好，我而家要打走晒一啲唔啱去路嘅一啲火把，費事誤到我哋自己。咁樣落嚟，跟住呢度咁放，哇！有人拱我好似，好得人驚。下面一邊係落去個，哇 Enderman 啊！哇，仲有咁多喪屍變態，我封咗佢先。哇！好香，好痛。有好多羊喎。真係㗎，快啲殺咗佢啊！唔該。大羊喎係，快啲殺咗佢。快殺咗佢。又有煤啊！兩隻啊！哇！好驚！喂，wing，快啲過嚟救我啊！做咩啊？唔係呢邊啊，係好似係，繼續落啊，樓下。係，我喺你後面，後面。哇！好得人驚啊！我喺度掘咗啲煤先，等我。偷親你的小妹妹。黐線！跟住原來呢首歌係超恐怖。着翻去先。wing，你幫我打走佢嗰啲咁鬼恐怖嘅一啲，唉，我都唔知咩。其實我哋有成 set 嘅火把噶咯，唔需要係咁掘煤噶咯。不過繼續掘啦，冇所謂啦。要掘㗎，你。要燒好多將來嘢。嗰啲咧。哎呀！煩啊！先入去呢個礦洞啊！快啲掘。我哋仲有幾多秒呢？而家已經拍咗22分啦，不如請大家期待我哋第3 part 3啦。咁我哋 part 3我下定決心要打走嗰啲怪。好啦，拜拜。